Hello，大家好。之前就做完咗團隊搶分戰啦，淘汰咗4位嘅參賽者，咁啊剩低就係20強啊。嗱，咁完咗之前嘅賽制，嚟緊又有新玩法啊。咁啊，究竟係乜嘢新玩法呢？據聞就係非常之殘忍喎，分分鐘會累到其他人嘅新嘅賽制啊。嗱，咁呢一個全新嘅賽制呢，就叫做快慢二重奏啊，就係2個人呢，就一齊去比賽嘅。即係所謂嘅拍住上啊，咁啊一齊去比賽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嘅 partner 咧係失準嘅話咧，咁啊慘啦，就會俾佢累啦，分分鐘就會俾佢累到淘汰都唔奇喎。哎呀，真係殘忍啊！即係聽到都覺得慘啊。以前都試過有前科㗎啦嚇，之前嘅中年好聲音嘅賽事，以前嗰啲都有即係一齊去比賽。咁如果你個 partner 係唔得嘅話咧，咁啊你都唔好彩，你都要講聲拜拜啦。嗱，咁個玩法就係咁嘅，咁啊嗱，由於上一次就係20強啊嘛，嗱咁就會將佢哋分成10隊啊，然之後就會根據佢哋上一個回合嘅總分嗰個排名，就將呢10隊咧分成為最高分嘅5隊，同埋咧就係最低分嗰5隊啊。咁而呢2隊人咧就最高分同最低分咧，就係由最高分嗰5隊咧，就直接就同最低分嗰5隊咧就對決啦。即係最強打最弱，哇！咁真係死梗㗎喎，弱嗰隊多數都唔掂㗎啦。嗱，話就話弱者都唔緊要，會有爆冷㗎嘛。係，咁梗係有爆冷啦。但係聽個名都知牙煙啦，爆冷喎，有幾可會爆冷㗎？即係多數都死梗啦。嗱，咁然之後贏咗嗰隊呢，咁評審就會喺勝出嗰隊入面嘅其中一位嘅選手，就頒發一個叫做晉級勳章啊！嗱，聽住喎，係嗰隊人入面嘅其中一位啫喎，即係唔係話2個都有喎嚇，其中一位啫喎。哇！真係明明組隊去參賽贏咗，都淨係頒俾其中一位，哇！真係諗起都覺得慘啊！咁而嚟緊週末嘅賽事就首先就係決戰呢個慢歌先嘅。點解係慢歌呢？因為個名都講到明啦，快慢二重奏啊嘛。嚟緊嘅賽制就係叫做快慢二重奏，所以嚟緊就係玩咗慢歌先。嗱，咁鬥完慢歌之後呢，咁下個星期咁啊開始玩快歌喎。聽講就更加刺激啊！嗱，點解更加刺激呢？嗰個賽制就其實我都唔係好聽得明嘅。嗱，個賽制係咁嘅喎，佢話會根據上回合嘅慢歌嘅對決咧，得出嚟嘅分數，咁啊再嚟一次重新排名喎，咁啊再進行咧5輪嘅全新嘅快歌對決。嗱，咁啊換言之咧，即係你又要慢歌又要得，快歌都要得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是但衰一樣都唔掂嘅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如果你就今次快歌勝出啦，同樣都係啦。就會有1位嘅成員啊，1位啫喎，即係你嘅 partner 咧冇份咧，即係你有份啦。如果你冇份咧，即係你 partner 有徽章啦。嗱，希望我冇理解錯誤啦。咁如果個賽事完咗之後咧，咁就會睇下你手上有幾多徽章啊。嗱，咁每一位嘅參賽者只係有1次機會係獲得徽章嘅啫。如果你能夠喺快歌同埋慢歌2個回合都勝出咧，咁你隊伍中2位成員咧都可以得到徽章啊！嗱，咁我就諗咗一諗，咁可能個理解就係咁啦。由於你慢歌可以攞到1個徽章，咁去到快歌嗰度你都勝出喎，但係問題就係個賽制係規定每個選手只可以攞1次徽章啫嘛。咁啊，所以就算你快歌贏咗都好，評審都覺得你係應該得到徽章嗰個嘅。不過由於你喺慢歌嗰度已經得到徽章，所以變咗你個徽章咧，快歌嘅徽章就會俾你嘅 partner 啦。咁就會成為快歌又有徽章，慢歌又有徽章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嘅諗法啊。不過就係每位選手只可以獲得1次徽章，究竟係快歌嗰度獲得1次啊，又可以喺慢歌嗰度同時獲得1次啊，定還是慢歌、快歌都只能同時得1個徽章呢？嗱，所以都係講得唔係好清楚嘅，拗晒頭啊！我見到有啲網民留言都話聽到拗晒頭喎，咁所以真係要睇個節目啦。
即係喺現場睇過啦，知道點樣操作，先至明白嗰個玩法係點啊。好啦，講咗一大段嘢就係講呢個玩法，因為真係淨係睇文字，真係唔係好清楚啊。咁啊講翻佢哋嚟緊有咩預告呢？就講咗4位嘅，咁啊其中係蔡密哲先啦。咁啊蔡密哲就係同吳奕偉一齊夾喎，一齊合作喎。哇！咁真係要睇下夾唔夾先至得㗎，夾到嘅就一齊夾住上啫，唔得就一齊夾住咧就出局嘅。咁就喺受訪問期間呢，蔡密哲就話係同對方夾呢個 key 咧係好難夾㗎喎。咁我聽得出蔡密哲都有啲擔心啊。咁吳奕偉就亦都講咗一啲笑話啦。佢話即係練歌過程當中咧，就終於明白㗎蔡密哲點解係被稱之為老虎乸。竟然咁樣形容蔡密哲，咁啊證明佢哋夾歌夾 key 嘅期間呢，可能有少少拗撬啦。咁當然佢話佢老虎乸係講下笑啦，不過肯定過程當中有啲問題先至話對方係老虎乸㗎。今次佢哋就係唱王菲嘅《執迷不悔》喎，哇，又係揀王菲嘅歌啊！向來大家都知啦，王菲嘅歌有幾難唱。咁啊，大家都心知肚明啦。不過咁其實王菲嘅歌難唱啦。不過又冇叫你去模仿王菲嘅，最緊要唱出你自己嘅 style 啦。就算你唱唔出自己 style 啦，平穩過渡，即係話冇乜驚喜，但係又唱到呢首歌嘅，聽起上嚟又好聽嘅，咁其實都過關㗎啦。不過我相信呢啲技巧參賽者應該難佢哋唔到㗎啦。去到呢個階段，個個都咁唱得，尤其是今年中年好聲音第4季呢，好多高手喺入面啊，比起之前嗰幾季係更加犀利嘅。咁所以而家去到呢個階段呢，我都唔會話太過擔心佢哋啊。尤其係蔡密哲喎，睇佢上一次唱得幾犀利 ，MVP 喎話晒。再加上吳奕偉，佢兩個都咁唱得。咁而評審阿肥媽呢，又用佢以前嗰啲煮餸食譜嗰啲嘅形容詞啊。今次就話佢哋係鮑魚雞煲喎。咁究竟點樣鮑魚雞煲法呢？就真係要聽過先知啊。谷婭溦呢就讚賞蔡密哲嘅中低音啊，係嗰個音色係好厚啊。咁至於門神周國峰呢，就話呢一首歌最難表達就係嗰個態度啦。咁又係啊，如果你唱唔到嗰種嘅態度嗰種感覺出嚟呢，其實就好似唱卡拉 OK 咁啊。不過我又唔擔心蔡密哲同埋吳奕偉喎。問題至於佢哋兩個夾唔夾呢？咁就另一回事啦。不過既然形容佢係鮑魚雞煲，咁怕且都應該冇事啩。而且佢哋兩位都係 MVP， 一齊聯手咁啊，應該都冇衰噶啦。如果 MVP 都衰呢，咁就真係叫爆冷啦。好啦，跟住就睇下預告先啊。咁仲有2位參賽者係有透露嘅，咁就係許美琪啦，同埋鄭嘉星。今次佢哋兩個就一 pair 咧，就去參賽嘅。咁啊就佢哋嘅默契如何呢？就話佢哋默契十足喎，就唔係話老虎乸啦。咁啊即係合作好順利啦。唔單止係咁啊，仲話佢哋打扮嗰方面呢，都打扮得唔錯喎。咁啊睇圖片就哇喺一身嘅牛仔服飾啊。見到鄭嘉星佢牛記笠記，咁啊扮邊位呢？就係扮阿華 Dee 啦。因為今次佢哋嘅參賽歌曲就係《天若有情》。咁而至於許美琪都唔弱㗎，佢一身嘅打扮呢，就正如《天若有情》入面嘅吳倩蓮呢嘅打扮都係非常之相似啊。咁我心諗，既然打扮嗰方面咁有心思，要打扮到咁似啦，咁應該做出嚟嘅效果，即係唔可以話淨係唱歌咁簡單喎。咁就果然呢，佢哋係以呢個歌劇嘅形式呢，就去演唱呢首歌嘅。咁而周國峰就讚佢哋兩個喎，就話佢哋有默契啦，同埋佢哋嘅聲音都係同步嘅，仲有佢哋肢體語言啊，都係一樣同步啊。哇，咁樣證明佢哋都彩排咗一段時間啦，都下咗一啲苦功啊。咁而唱歌嗰部分就《天若有情》呢首歌，我認為最緊要係嗰種凄美嘅感覺㗎，最緊要啊。尤其係佢哋而家好似歌舞劇咁樣做出嚟啊嘛，咁有晒服飾嘅配襯，咁啊更加要帶起嗰個凄美感覺啦。如果你唱唔出呢個感覺呢，真係冇晒氣氛啊。
即使去到個副歌嗰度呢，將內心嗰種情緒要釋放出嚟啦，壓抑咗咁耐要釋放出嚟，都唔係話純粹大聲高音咁樣釋放出嚟喎。咁而預告嗰度就冇講到評審對佢哋嘅唱功有乜嘢評價。不過咁樣反而令我好有興趣，即係好想就欣賞佢哋點樣用歌劇嘅形式去唱呢一首歌喎。評審冇講佢哋唱成點，咁就唯有等到週末呢，就自有分曉啦。咁而今次新嘅賽制、新嘅玩法，你話公唔公平？嗱，老實講真係可能會非常之唔公平啊！但係站喺娛樂性嗰方面，咁就真係娛樂性十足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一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